啲嘢係冇錯嘅，唔係好似人哋講嚟講去，你係有嘢講嘅，你講嚟講去講埋啲嘢，好思索啊，姑婆啊，依兒啊，嗰啲嘢真係。分散佢喺邊度翻？大埔松康智會，好似去過，去過即係參觀好多時都參觀。咁有校車啊？其實通常係冇校車，咁但係我哋嗰個小係逼，咁啲家長要求自己校車，咁就自己俾錢咯。嗰啲都好啊，好啊，佢哋又冇咁辛苦，自己又冇咁辛苦。係啊，康智會啊。翻工唔係係咪真係有人？有㗎，26個半好啊，同埋有嘢食啊，有排睇喎，唔係即係要俾錢喎，即係要俾錢去買飯。每個月每餐22蚊啫，好平。啊呢度佢又得喎，上到幾高喎呢度。幾專心喎，去睇一路天光嗰度睇。停咗喺度。佢阿媽好好嘅。係啊。我成日都讚佢阿媽，你啊真係好辛苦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哇！落嚟！好嘢！啊，得啦，成功啦！温婷拍手啊！好嘢！係啊！成功咁啊！成功！到你啦，温婷，到你啦！啊！成功！